我叫你入去啊！我唔入去，入去啊！入唔到去。我叫你入去，做咩唔入去咧？咁你掉頭啊？我唔想掉屌咩啊？頭，我唔想丟頭，我唔可以掉你個頭，丟頭。講咩啊？你再講多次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我唔係廣東人，講廣東話就密密地，但係啦，聽就冇乜一問題喎。邊個教你講廣東話噶？我條女，你個仆街，你係咪識講廣東話啊？你專門喺度激人啊，扮晒蟹咁樣係嘛？賤人咩啊？見仁見智慧，咩智慧啊？係呢個智慧，唔係智慧。你再講啲牙盲殘殘甩頭甩龜啲話，搵人搞你啊！你唔落車，係咪想同我玩下？玩咩啊？我而家打電話俾我大佬。你大佬今夜仲瞓咩？抌緊你電話。哼！你知唔知我大佬尿嘅石有幾嚴重啊？佢而家踎緊，發緊力啊！你驚唔驚？你知唔知我大佬邊個啊？吓？我大佬港幣啊！我大佬錦旗啊！我大佬港幣哥！我大佬錦旗手！我大